我哋再次邀請到註冊臨床心理學家趙思雅女士，同我哋分享一下喺大埔火災之後，其實有啲居民咧，可能咧係想逃避呢個地方啦，甚至乎有啲居民可能會諗：我需唔需要搬屋咧？其實呢個狀況，我哋應該點樣處理咧？其實喺咁大嘅災難咧，亦都係咁創傷性嘅時候咧，喺當地嘅居民包括咧係嗰個屋苑嘅居民啦，佢隔離屋苑嘅居民啦，又或者係好多時候會經過呢一個地方嘅人士咧，其實佢哋都有反映過咧，見到呢一啲嘅樓宇分黑咗咧，佢哋都令佢哋勾起一啲好傷心啊、好唔開心嘅記憶，咁甚至乎咧，佢哋好想繞道而行嘅。咁其實呢一個咧都係好正常嘅一啲急性壓力反應嚟嘅。咁我哋都會建議喺暫時性咧，其實佢哋可以咧嘅話就最好唔好經常去見到呢個地方啦，或者係兜路行啦，又或者係一個搭車，最好唔好咁近距離見到，去減輕自己嘅心理負擔。咁係都係一個短時間裡面咧去減輕自己壓力嘅。但係咧，如果呢個逃避嘅情緒咧係一個好嚴重嘅情況，或者持續咗一段長時間，譬如話持續咗1個月以上，已經去到一個創傷後壓力嘅情況咧，咁其實咧呢個都係一個嚴重嘅情形。咁如果呢個情緒更加係影響得廣泛一啲，譬如話佢嘅心理嘅狀態，關於呢個嘅火災咧，佢係有一個短暫嘅失憶，影響埋個認知功能，係唔記得咗呢啲嘅事件啦。又或者咧，佢個情緒上面咧，佢係唔想去 feel 到當時嘅感受，係變得好麻木咯。又或者有人一講起呢件事咧，佢已經有一個好大嘅反應啦。咁呢一啲嘅逃避嘅狀態咧，係好廣泛嘅話咧，其實都係一個比較嚴重啲嘅情況。咁喺呢啲情況咧，持續咗一個長嘅時間，又影響埋生活咧，我哋就會建議尋求一個專業嘅協助啦。咁如果講到可能真係一個咁嚴重嘅狀況，其實應唔應該需要去搬屋咧？其實如果呢個情況好持續，又好影響生活，我哋建議咧，即係如果係能力範圍之內咧，都可以咧嘗試下搬離呢個地方，去到一個新嘅環境，其實又好似一個新嘅開始，咁都係有助佢哋重建佢哋嘅生活嘅。好，希望我哋大家都可以揾到我哋重建之路。